Hello，大家好，拼命喺度。今日咧嚟介紹呢個咧，我呢個介紹嘢之前，我祝各位新年快樂，萬事如意，身體健康啊！係咧，冇錯，係咧。其實點解無啦啦要講呢啲咁嘅嘢咧？就係咧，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咧，同新年有關。冇錯，哇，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呢一個係呢個新潮巴士，係咪叫新潮巴士啊？應該都唔算係嘅，係呢個都可以當係啦。不過咧，真正嘅新潮巴士係呢架，真正嘅新潮巴士係佢咯。呢個我咧應該唔係新潮啊吧？我唔知係咪啊？行李啊，係呢個呢個係呢個1:76嘅，係咧即係你咧1:76啊！即係呢個係同上次咧嗰架上次嗰架下呢個係一樣向 size 嚟嘅，冇錯。呢個我喺邊度買咧？我係咧年宵嗰陣時嘅買㗎啦，係。之後係咧個側邊個盒咧就寫兩邊盒就寫住好運加碼，好似係咁樣寫咯。係咧寫住咧好運加碼㗎。係咧個呢架車咧嘅特別之處咧就係咧見到啦，就係開篷嘅，冇錯，開窗嗰啲。冇錯，係咧有個包裝紙，下低就係有啲有個證書嘅，就係咧都係咧呢個金句好運加碼啦。呢個係咧整咗唔知㗎，整咗咧大概800件，呢個係咧763件嘅啦，唔係係呢個係763架嘅。係咧，因為呢個係限量發售啦。我咧其實咧，我諗想咧買埋嘅，不過咧我發現咧揾唔到佢啊，揾唔到啲佢1:76，所以咧係咧買咗呢個1:110嘅車啦，加上呢，因為1:76嘅車係比較貴少少啦個成本。你點解？我呢個而家解開佢啦，就好啦。我就已經用咗呢個2倍速咧嘅嚟開咗呢一個招字啦。哇！而家好實啊，係咧要咁樣冇錯啊。哇！我唔係整爛咗啊，唔好啦嚇，希望唔好整爛啦，突然之間。哇！終於開到啦！仲有個膠紙保護住呢一個車頂，冇錯係咁啦。係呢個鏡頭望落去呢唔係個手機望落去咧，人影落去好慘咯。我呢肉眼望呢都算慘嘅，不過冇咁香橙嗰啲顏色，冇橙皮顏色咁樣咯，係呢個深少少顏色。我諗應該呢個色差問題啦。冇錯係呢個香港
係咧 HK1，係咧尖沙咀碼頭，車牌咧係車牌咧就係呢個 TR8167咯，冇錯係咧，係呢個號係呢個係 Chinese 就有個英文標語嘅，就係呢個 2026 year for the host。我諗應該係咁讀啦，冇事，聽名嘅英文水平麻麻，就係呢個好運加碼啦。個碼咧就係呢個碼字咧就係呢個係碼頭嘅設計。喂，其實講真咧，呢一啲咧嗰啲詞咧，我係好擔心呢整斷嘅。因為咧係嗰啲血咧係好幼咯，哇！樣黐得黐得唔好係呢個，唔係黐得唔好係咧冇黐到咧，黐唔穩，所以咧係咁樣，冇力係冇位黐嘅，係咧唔緊要，我呢個下次咧，我下次攞啲係模型膠水黐翻佢啦。呢個應該冇得開係嘛？係啊，冇得開啊！哇，好咧，要小心啲嘅，唔好掂到個車頂，唔好掂到個車頂，係咧唔好掂到車窗嗰啲車柱嗰啲鐵柱啊，因為好容易斷啊。個倒後鏡就冇，個後鏡咧就冇乜咁容易斷嘅。咦係咧？個樓梯位就特別啲啊，係呢個係呢個玻璃位咧就唔係玻璃位，嗰個樓梯位係咧有啲特別嘅，係呢唔係特別係呢個有啲唔同嘅，係呢個做咗就係呢個用玻璃嘅咯，唔係係咧用呢啲鐵通嘅。係啊，有隻馬，一隻大馬，一隻細馬啦。呢個應該呢個咧呢個下咧係呢下咧其實咧係呢個原色嘅咧，就係呢個金色啦。有啲就係呢個復古色，復古色即係咧熱狗嘅顏色啦，白板嘅顏色啦，同埋呢個紅巴嘅配色咁樣咯。我個人最中意咧，多數都係呢個熱狗好啦，同埋呢個白板車嘅配色咯。同埋呢個係呢個有一個，仲有另一個係呢個呢一個貨嘅配色嘅，呢個係呢80M 出嘅。我睇下呢會唔會介紹啦。如果介紹我要呢開個新嘅系列，係呢個8就係呢80M，因為呢架車係呢80M 出㗎啦。好啦，就而家就係呢個扭螺絲啦嚇。哇 ！Oh my god！哇！老實講，我頭先呢個扭嗰陣時咧冇錯係咧，都係咧用2倍速咧嚟扭呢個螺絲。冇錯，扭咗呢兩個螺絲，其中一粒咧係咁樣遮住嘅咯，係俾呢張嘅證書係咁樣遮住咗咯。而家咧扭開咗啦。
我就成架客車就係咧咁樣啦。所以咧係咧個之前我咧用咧，之前我開咧個呢架，之前我開架嘅 MMC Facelift 咧就係咧唔係用呢一種嘅螺絲批，係咧個用小型嘅螺絲批咧，導致一直開都開唔到。大家試過攞咗出嚟先，睇下上長度好唔好先。希望咧個唔好摸，唔好咧個係碌碌下嗰時咧個摸到啲鐵柱，突然之間啪啦斷咗啦。哇，好順喎！當然顯順啦，係呢個可能咁有啲觀眾就喺度講話當然順啦，係呢個呢架車係呢個係啱啱呢個新出冇幾耐，梗係順㗎。係咧，開埋呢個盒先，開埋呢個之前嗰架 MMC Facelift 先。好啦，上次嗰個呢個唔係上次係呢個舊年嗰個係 MMC Facelift 就喺度啊！哇！呢一架咧係呢一架係我咧第一架我應該係我第一架嘅1:76嘅巴士啦。係啊，咁多數我都係玩1:110嘅，又或者係1:120嘅咯。係呢個雖然咧係呢個嗰個1:76嘅價錢係貴少少啦，不過個特色就係咧大少少，同時咧係精細氣位咧啲仔細位勁多，好好嘅，例如啲標籤啦，嗰啲扶手咧多咗好多啲扶手啊，嗰啲車得凳嗰啲分析啊，都係做到嘅。我咧將呢架攞開先。睇下有咩姿勢位嘅，例如咧係哇黐孖筋係咧個突然之間放煙花，依家幾多點啊？依家咧凌晨5點鐘啊！依家凌晨5點鐘咧，突然之間放煙花，嚇死我！係啊，頭先講到邊度咧？哇！嚇到我個心都跳埋出嚟。頭先講嘅係邊度？係呢個講嗰啲仔細位，係呢個就係啲扶手啦，啲標籤嗰啲啦，八達通機啊嗰啲。同埋咧呢一度好呢個都做埋，同埋呢個啲呢個座位咧個嗰啲花紋，即係咧九巴仔嘅嗰啲座位都有㗎啦。哇！大件事，俾個煙花呢個嚇到呢個手震咯，大件事點算好啊？被無啦啦嚇一嚇佢，之後就係睇嘅呢架車嘅主要特色啦，就係呢個邊度？就係呢個佢個車頂啊，因為呢架車係開篷噶，因為呢架車係係由香港㗎啦，係呢個即係由尖沙去尖沙咀九龍西九龍嗰啲地方嘅，俾啲旅客瀏覽啲。之後就係咁樣啦，係嗰啲座位咧係同座位就同原設嘅，即係原本佢咧係
冇開唔係開篷嗰啲都改動咗嘅，喺呢個啲凳係呢個變晒做呢個灰色同埋變晒灰色同深灰色咯。OK， 其實我係呢個一次係呢個點樣睇好咧？嗱，睇到啊，睇到，用閃燈先睇到啊！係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三條航線嘅寫住咩啊？大佬唔好共振啦，係呢個唔好為咗煙花嚇到而手震。多數都係呢個小心碰頭啊！多數都係寫小心碰頭啲3個，嗰啲係咪寫提防碰頭啲啊？真係唔好擒上呢個屋頂嗰度玩鐵達尼號，鐵達尼號個經典動作，因為呢個係開篷巴士，所以呢高佬好咧，所以啲高佬呢個係夠高呢擒上去嘅呢個都得嘅，不過呢，有啲位係呢要入隧道係呢個，所以係好危險㗎啦。冇錯，係啊！其實頭先無啦啦咧放煙花嚇死㗎，依家幾多點咧？係呢個5點幾咧都開始放咧，係咧其實係呢個嚇死啲鄰居，係咧叫人點樣瞓啊？係啦，今集呢個拍呢一個呢個九巴208MMC 嘅2026嘅好運加碼嗰個真潮巴士開篷巴士就嚟到呢度啦！鍾意嘅話就記得啦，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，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